四、三、二、一，Action！Yo，大家好，有板木羅。今日我講到呢把聲，一聽就知道係咩聲啦，係火箭的榮耀，簡稱板木老大嘅卡口。我咁樣嘅聲音，梗係想做板木老大嘅 SAR 超夢啦，同埋板木老大嘅 SAR 咩 SAR 都要捕捉超夢啦。今集我哋就好啦，我哋唔扮呢把聲。Yo， 大家好啦，又係我豬朗啊！我今日個花名叫做豬朗板木豬朗啊吓，或者板木朗啊，冇所謂啦，開有名就得噶啦。我為咗紀念呢盒卡，急中超夢，買咗呢個卡度啦。然後入邊有2隻超夢，呢個之前冇拍嘅貨，Pokemon Go 未做 YouTube 嗰陣抽翻嚟嘅。有啦喺度啦，然後跟住咧，佢呢度咧就送2個嘢俾我啦，係送2盒嘢俾我擺喺度先，就係咁咯。為咗紀念呢盒卡，我哋就有2個啦，呢個啦，呢2個啦，同埋2隻超夢擺喺邊咧？擺喺呢度咧，就擺喺中間，捕捉你超夢夢。好嚟料啦，開波，睇先做個儀式先。得 ，OK。嗱，其實呢盒卡都有地獄嘅，地獄就係呢啲，真係好地獄咯，非常之地獄啊，係非常非常之地獄，真係唔好中到啲地獄卡啦。SR 係特別多地獄噶，你最唔想見到嘅石柱啊！我之前開咗2包咧喺便利店度，跟住連續開咗幾張石柱咯。好，拆封，開包自爆咁嚟啲，唔好意思，呢盒嘢咧買咗咧，係而家就講添，呢盒嘢卡咧買咗520蚊，我荷包君咧就冇咗520個人啦。跟住我去到旺角睇498蚊一盒，黐線噶，跟住即刻就收吓，咁我當初唔好喺呢度買啦，咁樣，跟住就係咁啦，唔緊要，都買咗啦，照開，就係咁嘅，因為入邊唔好係遊戲王就得啦，唔係遊戲王乜都得。哇！終於有呢盒嘢咯，我好想要好耐噶啦呢盒嘢。好嚟啦，開了，開波。唔好意思，開得有少少唔係好順，唔緊要。拆封，哇塞！要講個哇塞出嚟先，大家一齊講啦。火箭兵團啊，係有張咩AR 咧？想要咩咧？我想要嗰張板木嘅喵怪啦，同埋然後跟住火箭兵團乜都要得噶啦。因為我哋嘅擺設咧有少少唔同，多得擺，睇下呢個擺位得唔得啦？如果你哋覺得 OK 留言下低講，唔 OK 嘅話就下次我再改過咯。嘅擺位就好似本身一樣咁，照咁樣擺。好，攞咗呢2個嘢先，拜拜。然後跟住就攝翻我睇先，翻先呢個就攝翻啦。我先攞晒啲卡出嚟先，呢度先，然後跟住咧洗咗先。我唔想咧，好似一個 YouTuber 咁，成日都開到個簿仔。洗咗先 ，OK， 洗完啦。洗咗之後咧，再咁樣擺。唉，唔好意思啊，窒住咗。咁樣擺得唔得咧？我覺得好 OK 啊。好，超夢夢 ，Let's go！ 好，開波，終於開波。啱啱係飛翻嚟，哇唔得，咪先唞2下氣先。好，開波，唔好一嚟就開到個保底啊！吓，同佢講，嗱，一嚟就開到個保底咧，我即刻 OK 嘅。好嚟啦，開波，超夢啦 ，OK， 白卡 OK， 安全 ，clear，AR 都有少少地獄嘅 ，OK， 都冇事，冇意思，冇事 ，OK。
啊，唔記得咗講句 first pet magic 啊，唔記得都過咗 first pet 啦。今鋪我學精咗啦，出唔到出嚟嘅。我荷包君啊！我要啲荷包君，我冇咗好多。哎呀，SAR 啊！哎呀，點解係你啊？我哋嘅板木啊，冇咗板木啦！哎呀，唔緊要，仲有爆倍，仲有張爆倍嘅卡套啊，卡套！哎呀，冇唔緊要啦，冇卡套啊！點解係你啊？哎呀，成盒嘢唔使開啦，玩完，唔使開啦，呢度照開，爆倍，要開多張，我要開張 SAR 佬啊，唔得，哇，超夢啊！你太遲啦，太遲啦，多啲先擺到啦，中間，唉，太遲啦，唉，太遲啦，我都冇心情啦，而家就，啊，張 SAR 佬出咗啦，哇，唔緊要啦，呢張都係其中之一嘅地獄，不過我哋冇開咁快，慢慢嚟啊，開咗幾爆，1、2、3、4、5，唔爆啫，慢慢嚟啊，爆倍，好，慢慢嚟。OK，慢慢嚟。SAR 佬嚟啦 ，SR 佬嚟啦 ，SR 佬。AR 佬，我果用都 OK，我哋仲有希望嘅，板木老大嘅喵怪仲有希望，板木嘅喵怪希望。最初呢張唔係 SR 佬啦，唔係 SAR 佬。好，搞掂。哇，係咪咁樣擺即刻中咗呢張嘢出嚟啊？哇，好唔忿氣啊！而家，哇，擺咁多超夢嚟，一開就開到個保底，但係唔緊要，爆倍，仲有張，應該仲有張，冇，操運珠啊，操運珠。其實咩？我哋張保底都出咗嚟咯，唔緊要，都係火箭兵團嘅人，唔緊要。好彩唔係中到啲地獄啫，雖然呢張係其中一張地獄啫，冇嘢 ，OK，safe。我哋不如冇開咁快，真係，我已經講咗第2次。嚇死我！嚇死我！呢張又幾靚下嘅，真係有幾靚嘅呢張真係。繼續啱啱攞卡套先，攞卡套。呢張都得嘅，超夢真係值得，好值得超夢真，呢隻都好值，呢隻都 OK 嘅。果然好啊，係咪都好？唔緊要，爆倍唔係爆倍 SR 佬唔知仲有冇張 SR 佬？呢張都係地獄啊！冇事 ，OK safe，仲有幾多包？吓，慢仲有咁少？唔係咁多 ，OK， 慢慢嚟，有隻仔，好似喺前邊喎，好似唉，唔緊要，喵怪，係咪我冇着西裝嘅問題？SR 佬，你係咪成日都纏住我啊？喂，哇，唔得，
纏住我啊？你好中意纏住我喎？喂喂，你係咪好中意纏住我先？你我頭問多一次，你係咪真係好中意纏住我啊？喂，兩張啦 ，SAR 都係 SR 都係佢。喂，陳師啦，我唔要再嚟啊！我要超夢啊！我要板木啊！哎呀，嗱，好嬲啊！而家我好嬲啊！我而家好嬲啊！喂，有冇人兩張都係一樣啊？喂，俾啲價錢嚟啊！我唔想開咁快啊，而家都哇嬲到我咧！而家好嬲啊，真係啊！好彩都唔係佢啫。係佢喎，嬲爆啊！而家有幾多包啊？有咁多包 ，money 嘅味道。我繼續咁樣擺就算啦。唉，好唔開心喎！仲有張超夢咋？喂，咁我擺咁多超夢嚟做咩啊？都仲有一張陳師奶啦！唉，好嬲啊！而家我出，冇嘢，safe。我哋今日會唔會開得快咗少少咧？誒，意思。哇，火焰鳥都 OK。如果火焰鳥嘅 SR 佬我都接受啊！你俾張咩垃圾啊？只能講句垃圾之中嘅垃圾啊！真係，哇，係咪我真係對唔住超夢啊？有少少，唉，我做頭先啦，做人都係咁嘅，都唔緊要啦。可能有 part two。好似係仲有張 AR 佬。OK，safe 啊 safe 啊，真係 SAR 佬，而家好嬲喎，我真係頂唔順。我加嘅節奏，喵喵怪嚟啦！哇 safe 啊，又係你陳師奶，你係咪真係好中意纏住我啊？喂，普通卡路里，我真係集齊晒你嘅性感一集喎，我唔想要你啊！你俾第二個我，寧願要啲地我都唔想要。我唔係冇講嘅嘢。OK safe。啊，仲有幾包咋？開慢啲先唔得，開慢啲。OK。啊safe。哇！我想要金卡啊！我要 UR。覺得開到隻手指都有少少痛。AR。喂 ，R。哇！板木，哇！你真係，唉，卡圖，哇塞！咁即係仲有一張嘅 RR 同埋一張嘅 AR 啫。冇事 ，safe。我要喵喵怪，我淨係要喵喵怪啫 ，AR 佬，喵喵怪嘅 AR 佬，要板木嘅 AA， 唔係 AR 佬嘅板木嘅喵喵怪，係我要呢張，我要咁樣，我淨係要咁樣就得噶啦，我冇其他要求咋，就咪出晒噶啦，唉地獄，啊冇啦，唉，嬲啊，好嬲啊，而家都。冇啦，喵喵怪冇機會啦吓，呢幾包都估係冇嘢噶啦，所以照開。做人好似冇乜希望。我見到啲卡圖，同你講啊。睇唔睇咩嚟㗎？而家就
睇唔到，睇唔到，睇唔到。搞掂開完玩啦，完玩完，真係玩完啦！而家好唔開心啊都，好唔開心啊！哇！最後中呢幾張，哇！一張把木多咯，全部都係地獄，地獄啊！唉，黐線啊！好彩都中唔到啲地獄啊！真係唔開心啊！中到啲兩張。好啦，去片尾啦咧，Go Go Go Go！好啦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 ，like 同埋 subscribe，我係知咯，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